今次我要咩？有5000萬啊！1000萬買個行政險章，今次唔止咁簡單啦，我要買個總統啊！咁唔通又要5億啊？你諗下，佢喺度回佣咋，就已經回到我哋腳軟啦！老婆點都係啦，一不做二不休。老婆係啦，老婆你做埋到時冇人拉你㗎嘛？老公，老婆，你掟咗我落地下啦！李總統宣布不再連任，候選名單將稍後公布。我喺度落得啦嚇。宋省長，蘇志恒，好耐冇見啦。係啦，宋省長，你幾時翻嚟㗎？啱啱落機啫嘛。係咧，我想見總統喎，喺度嘛？咁你有預約見總統，點解我唔知嘅？哦，係咁嘅。蔡仲雄秘書長咧就同侍衛長聯絡好㗎啦。乜冇話你聽咩？我唔知道噃。況且總統先生佢今日咧就有啲唔係好舒服，入咗醫院休養。哦，咁我更加要入去見下佢老人家啦。宋省長啊，總統唔舒服咧，佢唔想見下，佢而家喺醫院度休養，你無謂去打擾佢啊。咁入咗邊間醫院咧？點可以話俾你知嘅咧？總統嘅行程一向都機密嘅，點可以隨便話俾一個人知咧？而且宋省長，你啱啱坐完長途飛機翻嚟啊，你要休養下啦。仲有你睇下，太陽都就嚟歸西咯，你不如早唞下。點啊？佢係咪仲信我喺醫院啊？有我少數，冇囉嗦。就算佢唔信，亦都奈我唔孭號。你我覺得一啲都冇錯。嗰個咪八格野狼一聽到我話唔再連任總統啫嘛嚇，即刻路遠就美國咁飛翻嚟。知唔係咯？你知唔知宋子瑜佢以前一直四圍咁講，話總統你嘅天下係佢打翻嚟嘅。如果冇宋子瑜一日，就冇你今日嘅李大輝。但係之後佢就用政府嘅錢，全省咁周圍去收買人情，收買人心，又學人做咗咩2年嘅省主席、4年嘅省長。其實我一早就睇到佢想坐你個位好佢。我一向啊，你知啦，都係情同父子噶嘛，係嘛？咁嚟對我，唔單止咁啊！以前我有啲嘢唔敢同你講啊。做啲咩？佢成日鬧中央，佢鬧緊一個人。鬧邊個先得㗎？我唔敢講。講啊！佢鬧你啊！係打狗都要睇住人啊嘛！佢每日喺呢塊面度打一巴，你就大仁大義，父子之情，你原諒佢啫。但係我小蘇睇到啊，心痛死啊！所以如果萬一真係俾佢做咗總統啊，你真係兩個都孤苦啊！整死人反骨仔嚟，簡直係飛揚跋扈，功高蓋主，吃裏扒外，食碗底反碗面，肯定是想造反。不過可惜啊！做啲咩可惜？當初你只係雪藏佢，其實對佢一啲用都冇。你應該一早就把他飛掉才好。飛掉？對，講得啱。無論如何，我都唔會俾呢個八格野狼做到總統。7年前，我選總統係我畢生嘅宏願嚟嘅，但係就係因為你逼我唔好選，喺外國揾翻我彭明才翻嚟選，你要幾多票啊？200萬票咋，簡直係民進嗰個恥辱！所以我今日行出嚟，今屆總統我要競選。阿扁啊，做咗市長4年啦，佢嘅政績係有目共睹㗎啦。我認為應該選佢。你係查出片佢咩啊？唔係咪執咗14、15毫公園佢咯？再唔係嘅，蘇和蘇商斷糧斷水斷佢哋後路，就係因為你啊，搞到女仔冇飯開啊，冇嘢做啊，仲
咁咪冇咯，咪拆晒啲建築㗎啦，你仲好拆屋啊？想整嗰間屋你拆埋，而家反官俾打水公司啦嚇，影響我哋嘅黨嘅聲譽啊！呢啲你有咩用啊？你個人嚇，淨係得嗰間事啫你。哎呀，而家我冇錯，你媽好啊！你啊，你哋唔好再做馬騮戲俾人笑我。你又打我，我唔打。喂，而家唔係唔聽我黃順界嘅説話啫。喂，你又黐料啊？唔得！我唔理啊！以後資歷最高係我要選總統。阿扁嘅知名度啊，比你高得多啦，點會選你啊？你都傻嘅！而家選總統啊，點會選明星偶像啊？而家我就贊成沈虎雄嘅説話啦。阿扁嘅知名度咧，的確係比你高啊嘛。嚇！你阿娘，你知唔知道咩叫做政治啊？許俊良而家選總統啊，即係嗰啲人選咩金曲一樣嘅咋？邊個嘅偶像知名度高，佢咪攞獎咯？聽到你傻佬嚇！好，如果你今日唔提名我嘅，我就退黨啦！好啦，我哋積極表決嚇，積極表決。嗱，邊個贊成許俊良參選嘅咧？請舉手。請放下。邊個贊成阿扁參選嘅咧？請舉手。你都見到啦，連埋阿林龍喜只係得2票咋？睇見未啊？同志們，今日我離開呢度，但係我相信我明天會更好嘅。走啦，唔怕咁鬆啦。各位，我哋阿扁啊，你咁炸各位啊，咁炸，幾多嘢？總統你好，搞乜鬼嘢啊？亂嚟嚇！你搬晒嘅張嘢過嚟啊？你係咪諗住想搬埋嚟我哋屋企住啊嘛？总统，我们家里太小了，这几个箱子没有地方摆，想暂时放在里面。你點知道我書房地方大啊？咁仲唔快啲搬埋入嚟？你拿點東西給夫人看一下吧。哎呀，有啲嘢俾你鑑賞下。哎呀，這個東西一定給他看一下，好好的看一下。總統你好。阿蓮，夫人啊，我啱去完巴黎翻嚟，買咗4道沙地亞，全部金銀首飾，真係現成，大粒嘅。我聽講英國皇室都有一套喎，不如你鑑定一下。淨係得個睇字。咁你戴隻手試下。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哎呀，唔知點解除唔到啊！咁點啊？咁你戴住先。你話咧咁多款首飾，飛我喺身度都唔知靚唔靚啦嚇！嗰啲人戴一定唔好睇嘅。咁多款都唔知拜邊條好，戴咗又唔識除喎，咁點啊？咁唔除啦，咁即係送俾你啦。總統啊，根據民意調查，今次宋子瑜嘅票數咧就最高嘅，有43%，連尖咧就最低，得11點咋？你覺得你提名嗰連尖，我驚你民意調查係嘛？你民意調查你好信嘅真係嘛？啲傳媒把戲嚟嘅啫。計我話我要佢幾高就有幾高，幾低就有幾低啊！
小蘇，係無論如何，我要話連尖聽日有43%，阿扁就25%，嗰個咪八戒一路啊，11好啦。咁剩翻嗰21點 blackjack 應該俾邊個啊？總統啊，我哋應該俾連尖參選啦嘛，點解唔得啊？阿神你就問啲嘢講啊，都算你咩？你話你啲喂，好啦，唔好嘈啦。我哋唔好學人哋喺國會度嗌交，咁啊似咩喺度？你話似咩喺度？我哋要尊重總統先生喺度啊嘛，嘈咩啊？聽住，我一出手，幾高都要死。宋家短，一冇埋身鬥隻戰，嗱白講黑又亂，黑白是非大兜亂。中國人成日你轉我轉，小市民被人嚇到。